全網聽咗咁多年高音，但係80%嘅人到今日都仲好難形容高音之間嘅感覺分別，因為業界一直以嚟都冇一種標準嘅名稱，所以我會直接叫佢哋做都拳風。都型高音特徵唔係最大力，而係極致嘅穿透感，將情緒好似雷射咁樣壓入你耳仔，聲音高度集中。其實都型入邊仲藏住一種極少見嘅冷冰感，聽落會更薄更離。時間有限，我先略過。泰然就係都型嘅巔峰。拳型高音特徵係極強嘅壓迫感，力量係直接推過嚟，聲音一路衝，聽落會有種被重拳一路壓過嚟，無處可逃嘅感覺。有啲拳型高音甚至會令到耳膜出現震動嘅感覺。Randy 就係拳型嘅代表。風型高音特徵係輕柔，好似浮上去咁。佢唔係壓過嚟，係慢慢包住你。周深最恐怖嘅地方就係要製造一個聽覺真空區，一旦入咗去，你就會覺得世界靜止咗。呢種技術依家好少人識，周深就係風型嘅代表。以後形容高音唔使再講一大堆廢話，最簡單嘅區分都拳風。三種完全唔同嘅感覺，可以留言話我知你最鍾意邊種？都拳風。